大家好，呢度係一字電腦。今日呢條片同大家講講 UPad 12P 同埋 UPad 12 Lite 有咩唔同。我哋首先擺低兩部主機先。首先望一望個盒 12P， 呢度寫住1000 mAh 嘅，呢就冇寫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哋其中一個唔同啦。咁跟住呢，大家望一望個前邊面板，我哋拎開個盒。呢度前邊有時間顯示嘅，就 12P。12 Lite 咧係冇呢個功能嘅。好，頭先我哋再望一望後邊呢度，囉柚位置呢個係 Type C 充電頭，呢一個係普通圓嘴充電頭。大家記住下，呢邊呢部機咧係 Lite 嚟嘅。呢部呢係 P 嚟嘅。好，跟住再望望側邊 P 版呢嘅 USB 位呢係一個 USB 加一個 Type C， Lite 版呢係兩個都係 USB 嘅。咁跟住後邊呢個位置，跟住後邊 LAN port 呢個位，呢一個P 版咧係1000 mAh 嘅，呢一個係100 mAh嘅，係咁多唔同噶啦。咁跟住功能啊、內容啊上邊咧一樣嘅，都會有翻手機版啦，都有聲控啦、遙控器啊，各方面都係一樣嘅。我哋整多張表俾大家望望啦。咁點揀兩部機咧？即係假設你唔需要睇時間。淨係用翻 12P 全部嘅功能，你唔需要行 LAN 線，你行 WiFi， 咁佢都有 WiFi 6嘅，即係話呢個呢，其實係抵用啲嘅，咁價錢亦都平啲啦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